喺你哋自己度，你賣又好，阿香賣又好，都係你哋嘅抉擇。冇錯。但係阿香喺度係咪？喺度。我淨係想同你講句說話啫。女人要保障自己，你要知道你所得來嘅成就係你父母俾你嘅。我就係咁多句。你明白我講咩嘛？明白。嗱，OK，阿家嫂，咁我落去俾第二個人上。嗱，咁我又連啲有見地嘅人上嚟啊！嗱，我少啲人，少啲人慢慢地咁樣連上嚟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我家帶上嚟嘅。啊，你好。係人哋嘅奶奶，你嘅間屋係究竟係宅基地還是國有嘅？宅基地咧就過戶唔到嘅，轉讓唔出。梗係宅基地啦。宅基地就一戶一證一宅，都係老祖屋嘛，係咪？祖屋嚟㗎，係祖屋嚟㗎。咁有間出租嗰間咧？出租嗰間就唔係，嗰間就唔係祖屋。嗰度係有證嘅係嘛？嗰度就係買嘅，買到都係個仔都有名喺度嘅，兩仔乸都有名嘅，攞嚟收租嘅，你知唔知？阿拉尼剛才講得好正，好明確嘅答案俾你新抱㗎啦。全世界都公認㗎啦，你可以同你啲阿叔阿伯跪住求住，都要揾錢救你個仔，冇去糾纏你新抱嗰間屋。我同你講，我聽咗咁多直播，最衰嗰個奶奶就係你，連自己嘅仔都唔救嗰個人，你根本上你就冇傷心，你個仔究竟有冇事？你講完未？我都講我已經出咗10幾萬㗎啦，我唔係10幾萬好巴閉咩？你根本上冇傷心，隻仔係咪你生㗎？咁嗰個係佢老公，唔通佢又一啲都唔使咩嘢嘛？你又唔問下啲佢傷唔傷心？佢仲有一個女㗎。佢仲話啊，佢話會將佢嗰間屋啊留翻俾嗰個女人㗎，所以佢先至唔肯賣㗎咋。嗱，我哋唔好咁激動啊！倒數第一咪啊！我真係好火㗎啦，成日糾纏嗰間屋，你就算冇瓦遮頭出去瞓街都要賣。語言識別唔到，唔好咁大聲，細聲少少講嘢。我好燥啊！嗱，呢位奶奶，你而家先至話佢係佢老公，咁當初你點解嗌佢哋離婚啦？咁點解你個仔喺出邊揾2加1嗰陣時，你叫人哋話留間屋俾人哋啊？你仲冇諗到留俾你個孫女同埋你個新抱，留俾其他嘅2加1，而家要救命啦，你先嚟講呢句話。我同你講你好唔好？喂，你收下聲先，我同你講下，佢兩公婆，你知唔知個老婆成日吟老公？咁我睇到我就講呢啲戲話，即係唔通句話都要記得咁真嘅咩？啲戲話嚟㗎。以前我哋唔係咁㗎，以前我哋感情都好好㗎。你咧成日喺我哋之間撩事鬥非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哋兩公婆啊咁樣嗌下交好平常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喎。佢平時都企喺佢仔嗰邊啊，喺度煽風點火。我做少少嘢唔啱佢心意㗎咋。佢又講同佢仔話我咩又打小報告又咩嘢，我哋以前啊感情幾好啊，都係你係搞成咁樣噶㗎，成日都喺度。係你好，嗱唔好咁激動啊，大家嚇。呢個阿姨嗱，我淨係同你講一個問題嘅啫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即係你新抱咧要留翻呢間屋嚟養佢個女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冇錯。即係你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仲有一個未出生嘅孫係仔嚟嘅。咁你咁樣呢個算盤你係點樣打嘅啫？喂，嗰個係一定係我嘅仔嘅咩？嚇，佢又冇攞證又冇證。你阿姨好係你話嘅喺度表述起身嚟啊！你冇當人哋嘅耳仔係聾嘅先得㗎。一係咪真係有都唔知道呢啲嘢？你哋冚唪唥都聽埋呢啲咁嘅。唔係阿姨啊，你好狡猾嘅其實。你嘅新抱咧係冇可能喺度講大話嘅阿姨。其實你做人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可唔可以做翻個人咧，阿姨？你使唔使嗱？你仲話當你嘅新抱係個女，有冇人個女咧睇住自己即係睇住自己嘅親生女會咁樣㗎？佢要留翻間屋嚟養佢個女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唔可以做人做得咁絕㗎，嗰個係你嘅親孫嚟㗎，雖然係女仔嚟嘅啫。阿家嫂，我同你講啦，我一路都係當你係佢個女咁樣嚟話你。你講到啊，我話俾你聽，冇講你嘅新抱唔信啦，全個直播間都冇人信啊。
雖然咧我係我係啱啱先上嚟嘅啫，我係聽到後邊嗰部分嘅啫。但係咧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有2間屋，你去埋你新抱嗰間屋，咁你係呢個道理係講得邊度過去？講唔過去。而且嗰個係你個仔嚟嘅。我一路都講我嗰間係祖屋嚟嘅，咁賣咗我係叫佢翻嚟同我住，我唔係話唔俾佢住。你哋你嗰間屋咧係留翻俾你嘅孫嘅。你嗰間屋係留翻俾你嘅正孫嘅，而且你將個風險轉嫁晒喺你呢個生個女孫個新抱上邊。我話俾你聽，就係你嘅新抱夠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第二個嘅晨早啊，走夾唔唞噶啦！你恰人哋老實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實叫佢過嚟，我哋一齊住，我可以。人哋鬼同你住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你食餐飯我都想嘔啊！同你我都頂唔順，我以前係同佢一齊住㗎，我頂唔順佢咋。同你住，同你食一餐飯都已經係頂唔順啦。成日都係我哋之間。你呢個咁嘅老太婆真係邊有人咁毒㗎？你話邊有人嗰個都係女孫係孫嚟㗎？姨，你做人唔可以做得咁毒㗎。嗱，我哋平靜啲啊，講嘢嘅時候嚇。留翻俾後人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又如果後人咪咁佢都有份啦，係咪？咁你而家首先我都話咩都唔好講。嗱，阿姨，我俾個建議俾你啦，嗬。嗱，我俾個建議俾你。阿姨，你唔好出聲字。嗱，你聽我講，我哋建議你攞翻你個男孫翻嚟湊啦。以後呢個姐姐，我唔知你叫咩名，好似叫阿香係嘛？我建議你扯啦。你同佢冇同呢個老太婆扯，你覺得你扯唔到嘅？扯得贏咩？你哋聽到咩嘢？我幾時嚟嘅男孫啊？嚇！我冇話我呢個新抱。你已經講咗句説話，全公屏啲人都已經知道你有一個女人，你求佢又點樣個男孫生出嚟俾間屋佢啊！全部人都聽到啦。唔通你嗰個新抱依家人哋白作出嚟嘅咩？嗰個係佢自己講出嚟嘅咋。而家你 check 到係嗰個。但係唔係咯，阿姨？但係你講佢親耳聽到㗎啦，姨。做咩你哋淨係信一面之詞？我講嘢你又唔聽啊？係你講出嚟㗎，係你講出嚟㗎，人哋聽到㗎，人哋嘅耳仔係冇問題㗎。我都冇講過出嚟，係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相信人品，你嘅人品就係有問題。你收聲，你嘅人品就係有邊個人唔會救自己嘅親生仔㗎？你話你喺呢個世界上有邊個唔救自己嘅親生仔㗎？唯獨你。唔係嘅，佢會救嘅，但係佢而家咧就想道德綁架佢個新抱嘅啫。你嘅新抱話俾你聽，佢就係夠蠢。晨早嘅話喺出邊又有2+1，又連個肚都見埋。晨早又冇鞋玩踢走㗎啦，話俾你聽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而家拖累咗你自己一輩子。你仲咁樣蝦佢？佢要養個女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心你做翻個人啦，姨。佢仲要養個女㗎，你明唔明？個女仲咁細個，你係咪有病嘅啫你啊？嗱，唔好講呢個病乜嘢啦，如果唔係死火嚇。我想問下嗰個阿香啊，阿香，人齊齊。你媽咪係咪喺直播間㗎？你媽咪係咪喺直播間啊？其實我同你講啦，呢個香我唔知你喺度留戀啲乜嘢咯。既然你都聽到啲咁不堪嘅嘢啦，佢都有個孫仔啦，係嘛？咁就仲又係你喺度留戀啲乜嘢啫？阿家嫂，所以我因為呢件事啊，成日都同個仔嘈啊。佢啊就喺度添油加醋啊！其實咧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阿香啊，你冇錯，香，我想問下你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30零歲。咁你貪佢乜嘢啫？你貪你個老公乜嘢啫？佢喺出邊都有仔咯。我就係因為有個女啊嘛，咁我有女我唔想。咁你有個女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覺得你嗰個老公仲旨意到咩？仲係剩翻半條命喺度，我唔知佢因為咩入咗醫院。你話俾我聽，你話埋俾我聽，佢係因為乜嘢入咗醫院嘅？即係我都想最後挽留下，如果唔係搞到個家庭破碎咁我問你啊，你冇嘈啦，佢係因為乜嘢入咗醫院嘅？同個女同事出去旅遊。旅遊人哋去散心，我講俾你聽。哎呀，咁一男一女高男寡女去散心。咁其實我哋之前感情好好㗎，就係因為我家婆我生咗個女啊，一直對我都唔滿意。而家聽到嗰個女㗎，係咪？如果感情好好嘅話，做乜你咁中意呃你自己嘅啫？如果我係你嘅父母，我1毫子我真係好唔放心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真係㗎，佢都喺出邊有女人啦，而且仲有埋個肚，好乜鬼好啫？唔係啊，一針見血啊！一針見血，你聽我講啦，唔係個個，如果個個人都咁清醒嘅，佢就唔會有情感問題啦，係咪？其實我哋直播間咧有好多女仔嘅，因為佢自己嫁咗人，佢就諗住我自己有小朋友嘅。我明你嘅問題，我明你嘅問題啦。但係姐姐，我又呢個香呢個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感情歸感情，但係錢你一定要立翻喺自己嘅身上邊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你好可憐嘅時候，淨係得你可以養你個女。